通知廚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通少。星洲炒米梗係個個都中意食噶啦，不過我個女就唔中意，所以出街就好少會叫到。趁阿女返咗學唔喺屋企，一於炒碟星洲炒米嚟嘆下先。我哋首先要處理好啲米粉先，喺個鑊入邊，我哋加入適量嘅水落去，用大火將佢煲滾，然後就可以加啲米粉落去。一加咗米粉之後，就要立即熄火，等啲米粉喺熱水入邊浸佢2至3分鐘，令到佢哋軟身就得噶啦。煮到軟身嘅米粉，就將佢倒入一個篩入邊，將入邊所有嘅水隔走。米粉上邊我哋冚一張乾淨嘅毛巾，又或者一隻碟，令到啲米粉嘅熱力唔會流失得咁快。不過就唔好學我用廚房紙，廚房紙嘅保溫能力真係好差。將啲米粉焗佢10分鐘左右，佢哋就會煮熟噶啦。咁樣做嘅米粉先會爽口彈牙，炒嘅時候唔容易斷。大家一定要記住啊！焗緊米粉嘅時候呢，就可以準備埋其他嘅配料啦。就好似芽菜咁啦，佢通常都有啲草青味嘅，所以呢，我就會放喺一啲放咗紹酒嘅熱水入邊，將佢焯大概30秒度，就拎起佢隔水備用。星洲炒米當然一定要有蝦仁啦，自己食嘅話呢，甚至落多幾隻就更加好味啦。將啲急凍蝦仁去頭去腸，再用粟粉將佢哋洗乾淨。喺呢度我就唔會詳細解釋點樣清理啲蝦仁啦。想知更多嘅話，就不妨參考下我以前嘅影片，例如百花釀豆腐、蝦滑釀雞翼、大蝦伊麵、36鳳頭、琵琶豆腐、氣炸蝦多士，呢啲影片入邊就會有更多詳細嘅解釋。洗乾淨抹乾身嘅蝦仁，就放入指定份量嘅調味料攪勻佢，醃佢大概5分零鐘就用得噶啦。跟手就將啲叉燒切條或者切片啦。喺呢度呢，有一個非常之緊要嘅嘢，一定要提大家噶，就係千祈唔好偷食啊！我自己都忍唔住偷食咗幾嚿，搞到一陣間去炒嘅時候呢，唔係好夠叉燒啊！之後就將啲青葱、洋葱同埋啲甜紅椒呢拎去切絲。咁喺呢度呢，我就唔會逐一影俾你睇啦。總之有核就去核，有皮就去皮，有根就切走啲根佢，然之後將佢哋切到一條條，就可以放埋一邊備用噶啦。切好晒啲配料之後，我哋而家就將啲蝦煎熟佢。喺個鑊入邊呢，我哋用中大火燒熱，加入大概1茶匙嘅油落去啦。然後呢，就加入啲蝦仁落去，將啲蝦仁每面煎佢大概2至3分鐘，令到佢全熟就可以拎起備用噶啦。雞蛋都係一樣，用中快火1茶匙嘅油，將啲雞蛋煎成一塊蛋餅。蛋餅煎好成型之後，就唔好繼續煎佢啦，以免煎到啲雞蛋過老。煎好嘅蛋餅就拎佢出嚟切絲，然後就可以放埋一邊備用。跟住呢，我哋就要煎埋啲米粉啦。米粉雖然已經焗熟咗，但將啲米粉煎過嘅話，佢啲米香味先會出㗎。所以咧，喺個鑊入邊，同樣用中快火燒熱，加入大概1到2茶匙嘅油落去。然後就耐心啲，將啲米粉每面煎大概1到2分鐘左右，就可以放埋一邊備用噶啦。最後呢，就要加入頭先我冇影到，但係已經切晒絲嘅配料落去，用中快火同埋1茶匙嘅油，將啲配料炒大概1到2分鐘，令到佢哋嘅香味釋出。加咗洋葱落去嘅話，就記得要加多少少鹽落去，令到洋葱快啲軟身，同埋令到佢嘅甜味可以帶到出嚟。然後就要加埋啲咖喱醬落去一齊炒。喺啲咖喱醬入邊呢，我加咗呢啲黃薑粉落去，你必須要額外加黃薑粉，先可以令到星洲炒米炒出嚟變成金黃色。黃薑粉同埋啲咖喱料
一定要喺個鑊嗰度炒佢大概30零秒到1分鐘，先會令到佢哋嘅香味釋出嚟㗎。將啲黃薑粉咖喱料炒香晒之後，我哋就將頭先切好絲嘅蛋絲、叉燒同埋煎好嘅蝦仁加埋落去，然後就將所有嘅材料都炒勻佢。最後就要記得加埋頭先炒好嘅米粉落去，然後就用對筷子幫手將米粉同埋所有嘅材料都兜勻佢。當所有嘅米粉都炒到變成金黃色之後，就加埋頭先已經煮熟嘅芽菜落去兜勻佢。用熱力焗熟嘅米粉炒嘅時候就唔會咁容易斷開，而且動又咁樣，非常之有彈力㗎。各位，金黃無比、超級好味嘅星洲炒米炒好啦！哇！星洲炒米就其實唔難整嘅，係個鑊要洗多幾次嘅啫。如果大家睇完呢條短片都仲有嘢唔明嘅話，就記得留言俾我啦，我會盡力為大家解答嘅。唔講咁多啦，我去嘆我嘅星洲炒米先，大家記得試下啦。材料正確嘅份量、食材嘅牌子同埋相片都可以去我文字食譜嗰度揾到。喺呢條片嘅煙火就有呢個食譜嘅連結提供俾你去參考噶啦。通知廚房嘅專屬網頁仲有更多免費嘅影片同食譜分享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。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要俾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，仲要記得訂閱同埋撳埋隔籬個鐘仔，咁我新片一出先可以通知到你噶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